嗱，好似今日呢個湯咁，嗱，花生眉豆螺頭雞腳湯，咁你哋係成日話飲花膠啊，又骨膠原啊咩？你邊度夠呢度骨膠原多啫？同埋咧，你煲雞腳嘅時候咧，淨係整個尖尖，就唔好成隻腳剪咗佢。點解唔收晒佢咧？你收晒佢嘅，你雞裏邊嗰啲油啊，嗰啲嘢咪漏晒出嚟咯。會走會逃走㗎？係啊，一漏晒出嚟就會好多油響表面咯。仲有喎，呢個雞腳咧。就係嗰啲老母雞啊！嚇，有分嫩母雞同埋老母雞嘅咩？係啊，老咗生蛋嘅雞，咁係母雞嚟嘅。咁佢哋嗰啲腳咧，嗰啲骨膠原咧就仲好，仲韌皮嘅。咁但係煲咗出嚟咧，嗱你睇我哋灼咗之後咧，佢都比較黃啲嘅。煲完咧，佢有少少啡啡地色嘅。我翻到嚟就係收完夾，穿水咯，係啦，擺少酒，擺少水。嗱，我呢度咧就有螺頭、瘦肉，瘦肉都係嗰樣嘢啦，飛一飛水。係啦。我哋浸咗啲花生，花生另外嗰啲係咪眉豆嚟㗎？係眉豆係要佢個味定係有啲好處咁樣嘅係？味又有好處又有。咁樣擺落去嘛，跟住就要撳呢個皮筋。啊，記得喎，呢個噴氣孔咧，呢個撳去密封呢邊 ，OK， 搞掂。係啊，我今日喺化妝間先至有個問我，佢我買咗啊，但係幾多分鐘咧？咁其實你唔使睇幾多分鐘嘅，燜得耐嘅嘢你咪撳皮筋咯，係咪？都係咁嘅，呢度都係40分鐘嘅啫喎，見到好似係好快喎咁樣。正我煲個湯，如果正常屋企大火煲嘅話，都要起碼煲個半鐘。個零鐘。